好啦。咩啊？攞個鼓。我鼓喺度。幾年前啦，我諗係開始 arouse 翻一種對於粵語係啦，我哋香港人，我哋講廣東話。反而調翻轉，我用一個演員嘅戲劇嘅角度去，我哋講好佢咯，係我哋講好佢，我哋可以嘅話，咁你做下 study 啦。雖然我哋由細到大都係講廣東話㗎，咁大家今個禮拜去經歷嘅就係一個叫做台詞、文字、聲音嘅呢一啲咁樣嘅練習。我都嘗試用唔同嘅練習咯，唔同嘅切入點去睇下可唔可以刺激到大家。我諗最終大家可能得到嘅應該係一種叫做我哋嘗試揾翻講説話嗰個生命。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旅程咯，係啊，呢個禮拜。係啊 ，hello。settle 啲嘢先，因為仲有人未嚟。買晒飛俾你哋。手轉。見到啲正式嘅動物，好似打開咗個重觀咁，永無止境。揾下唔同嘅語言。我覺得細昌嘅堂似鬼口水啊，因為好好玩啊。然後你喺去玩嘅過程入邊咧，有好多你自己嘅參與，然後個鬼口水又會因為你嘅參與而唔同咗，就好似又多認識咗自己唔同嘅面向咁咯。快嚟啦！頭前翻返個隨時。大家好，我係呢度嘅負責。我之前第一次上細昌嘅堂，我會幾驚嘅，因為佢又唔可以話佢嚴啦，但係佢太一針見血啦。咁但係而家開始慢慢習慣咗呢個模式嘅時候，我就覺得好享受。個人好似有少少緊張喎，佢係咪瞓得唔好咧？呢個係一種感受。而家你呢個角色咧，其實就係將嗰個資訊嗰樣嘢，就係文字嗰樣嘢感受嗰樣嘢。發現自己原來好高音咯，而家要發掘自己嘅低音，然後 outside in。可惜就我淨係參加到3日咯。
細昌嘅課堂對我嚟講係蘋果照妖鏡，佢可以好快同埋好精準咁反映到你醜陋嘅一面，即係一啲演戲上面嘅壞習慣啊，或者係甚至乎平時做人處事或者性格之上有啲咩係可以做得更加好，或者即係佢會 spot 到一啲問題，佢會好快咁 reflect 到俾你睇，係一塊幾犀利嘅蘋果照妖鏡，照到我一啲我唔想承認或者我唔係幾中意嘅自己嘅一面咯。而嗰啲 reflect 唔係話啊，我同你講你而家有咩問題，你而家有咩問題，而係喺嗰啲 exercise 度，我自己都會發現到自己有呢一啲問題咯。二佬講㗎啦，好辛苦你跳到去邊？OK， 呢個第一。聲音對於我嚟講，好似一個靈魂嘅拷問啊，所以我覺得呢個課堂好似用好多嘢 hit 我咁樣嘅感覺。我覺得我係一啲比較感性嘅演員，咁咧就比較情緒係會波動比較大嘅咁樣。咁啊，我覺得喺呢個 workshop 嗰度，佢就教咗我一啲方法，點樣等自己喺呢個唔同嘅 range，即係可能0去到100咁去揾一個平衡。細昌嘅堂咧，如果你要我形容嘅話咧，好似嗰啲咧中藥鋪咧執藥咧有個嗰啲磅重嗰啲秤咁樣。咁佢今次嗰個 topic 就好似攞聲音嚟做嗰個工具，然之後佢就好似攞住個秤幫你唔同執藥咁樣，咁佢就調配你個聲嘅感覺。細昌嘅堂對於我嚟講就好似intraoperative ultrasound 咁樣。ultrasound 呢樣嘢即係超聲波啦，即係好似平時啲人照 BB 咁樣。咁而細昌咧，佢可以將你個人，佢打開咗你個人裏邊，睇下你個人呢一年嚟呢段時間嚟有啲咩係好嚴重嘅一啲問題，係好需要去淨化嘅，我唔知啦。即係你身體裏邊有啲嘢係唔好嘅咁樣，然後就由我自己去做呢個手術，由我自己去heal翻自己，做好自己先嚇，做好自己先，冇咁快出去做戲，冇咁快出去要同人交流，同人哋對台詞。好多時候接觸戲劇，好多人一開波就排個戲啊，我哋要攞個劇本去排個戲啦咁樣。咁咧好多人會喺中間遇到啲問題，跟住咧嗰啲問題其實未解決，或者係有啲令到個排練有啲唔暢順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喺令到個 show 最終唔係話學到好多嘢啊咁樣啦。咁我個 principle 就係由我導演藝再去出嚟做演員，一路我自己諗嘅就係我做好自己先。你講一句，跟住佢講一句，咁係 repetition 嘅 repeat 啊 repeat 句。我係細昌，佢唔係淨係教我嘢，佢唔係即係 technically 咁去，佢係好好嘅爸爸，好似過分咗，係好好嘅老師啦，係即係佢係同我做緊一個人嘅交流，心理上嘅交流，透過戲劇。有冇啲嘢想同細昌講嘅？即係我唔想好似俾你畫完之後就同你講細昌我會努力，我會加油。我想用行動去證明，我想用未來我自己真係有改變咗，再翻嚟見你嘅時候嘅嗰種唔同。我想真係做到出嚟俾你睇。觀察好群體嘅感覺，我對於每一個人，我有觀察，我先至可以做到創作，做到演員。我預咗你哋係咁啦。
佢哋咧全部都係我啲仔女，係啊！大家咧一大班人去慶祝一個生日，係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度好開心，一齊嚟啦，好唔好啊？誒，你坐，好核突啊！即係經過呢個星期，我就發現啊，原來有啲嘢我自己原來裏邊係有嘅喎，但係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即係可能依家生活太過局促啊，咁所以就其實好多嘢可能自己都收埋咗啊，冇再拎過出嚟咧。咁啊重新發掘翻呢樣嘢出嚟，我就覺得應該要好好咁樣運用自己本身有嘅嘢，唔好埋沒咗佢。佢嘅堂係，即係佢嘅課堂真係堂咯，係啦，即係就好似其實你煮餸咧，人哋以為淨係要落豉油落鹽啦，其實唔得，一定要落啲糖去調味，咁先可以令到嗰個餸菜更加好食。咁其實即係就等於我哋其實生活啦、人生裏邊啦，好似覺得已經以為好圓滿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參加完呢個課堂之後咧，我就更加覺得係令到我覺得個人生係更加有趣，即係同埋好多嘢係好多方面去睇啊，同埋可能即係之後啲咩事發生啊，成都會多啲方法去應對啊，嗰啲咁樣。所以其實上呢個課堂唔係淨係即係演戲啊，或者即係 acting 啲咁簡單咯。其實係都豐富咗自己嘅人生。我覺得細窗嘅課程咧，好似一個慢工作啊，即係有好多時咧，我哋或者我啦自己對於戲劇咧，其實係一個好慢嘅狀態。咁佢就好似一支慢工足咁樣去帶你唔同嘅地方去體驗，可能係上下山啊，得閒又落下海啊，得閒去個山谷，而個山谷咧係淨係屬於自己嘅，因為你會喺山谷入邊聽到你嘅回音，而喺啲回音，你再重新認識多一次自己。我係咯。男女有別。喺呢一度咧係好 enjoy 去做唔同嘅 exercise 或者去試唔同嘅新嘢咯，因為呢個係一個大家好有愛嘅一個地方啦，所以好多時我哋做好多嘢都可以好 free 咁樣去做咯，其實係一個好自由嘅地方咯。我覺得細窗係一個佢係一個好好嘅人，但係佢好好，所謂唔係一個普通係温柔嘅人嘅意思。好多錢！燒咗呢啲羊。呢件事傳咗出去之後，世界各地嘅經營動物園嘅院長都會有樣學樣，長頸鹿咁嘅犀牛，老虎咁嘅羚羊。呢幾日啟發咗好多嘢，因為我平時係一個譬如講一啲嘅monologue嘅時候，我會可能未必太過多情緒表達，即係我本身係一個比較好飄嘅人，即係好似好一層霧咁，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但係喺細窗嘅堂會感覺我開始有一個叫做有一啲嘅嘢喺內心，即係有啲基石喺內心裏邊，你先至可以將某啲嘅情感表達或者喺聲音嗰個表達上面會再多咗一個層次，俾我去選擇更加多嘅嘢，佢俾我感覺係實在咗。一句説話形容呢一堂，即係呢咁多日嘅堂。好啊！仍然要相信，這裏會有sunshine。求時間變慢，不想迫於成長。信念咯，咁慢慢係啦，由 volume 度刺激到裏邊，喂，我要唱出嚟啦咁樣。你會有一個意志，有一個信念，你個角色都會有一啲諗法。而嗰樣嘢 which 係 very strong 唔係普通日常生活就我
我覺得細昌係一個好溫柔嘅人啦，佢每個人俾嘅方法都會唔同啦。咁佢 point out 咗你問題之後，佢會用舉一個例子咁，然之後可以等你更容易明白佢究竟佢講緊啲乜嘢啊。咁我哋亦都唔會太當局者迷，唔知個問題喺邊度咯。我同你講嘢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我哋就一定會係人都會識講嘢㗎啦，係人都會講嘢㗎啦，係但係其實又唔係人都識講嘢嘅喎，即係你明個意思啊？係啊。好連樂君，我哋可以細聽啲。細昌嘅堂，如果要比喻嘅話，佢似一部 X-ray。X-ray 係會睇晒你裏邊所有嘢。咁佢只係有陣時可能你做一個 exercise，跟住佢好即時嘅一啲 feedback，你已經會覺得佢好似講中咗好多你內心嘅嘢，又或者佢會 trigger 到你去發現自己一啲你平時唔係好想面對，又或者你唔會特登去留意嘅嘢。即係冇 impact 人哋嘅，因為有時 block 咗，就係想做好自己 pack 咗嘅嘢。咁但係而家出現另一樣嘢喎，就係你 follow， 即係有輕輕講過咯，跟住但係好似冇乜點樣直接咁樣去抽擊呢件事。咁但係當嚟到咗真係接觸咗個真人之後咧，有一種覺得其實冇想像中咁恐怖喎，即係仲驚啦。其實佢會俾咗一種好安心嘅感覺。咁我覺得呢個係因為我自己都肯拋自己出嚟，佢都會願意接納任何一個面向嘅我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有一種好安心嘅感覺。我以為自己係一個好驚用聲音嘅人，但係原來我同我把聲都幾 friend 㗎喎。係啦，佢令我 remind 返我同自己把聲嘅關係咯。原來都可以做個好朋友。細昌嘅堂就係一班鴨仔跟住鴨媽媽過馬路，因為咧過馬路係好危險噶嘛，但係咧我哋就會好好跟住佢啦，而佢都會俾一啲指示我哋點樣去行咯，係啦，咁就算有人落後咗，佢都會 down 翻佢上前面嘅。學習嘅時候咧都會被勾出唔同嘅一面，咁嗰啲面向係好少見到，而且係好獨特嘅。咁令我好羨慕咯，不過我都有揾到自己獨有嘅一面。你俾3句入去，出去嗱，我淨係寫個劇本俾你講出去，係啊，咁啲演員會點演繹啊？我覺得細昌嘅堂咧就好似一杯 espresso 或者一 shot 咁樣，精而簡，好少，但係已經足夠晒你嗰日全日需要嘅嘢。啱咩佬啊？即係我會跟住呢個對話啊嘛，因為我哋喺度玩緊 repetition。你當生活之中，我同你喺度傾偈 ，come on，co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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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再慢啲。Good。即係有時我哋就係諗得太多，要點樣去做得靚，要去呈現靚。咁但係其實最基本嘅所有嘢其實就係生活入邊，即係我哋學嘅好多樣嘢都係喺生活入邊，但係我哋冇去留意佢。全部衫冇着，全部衫冇着喎。先做完啦，呢樣喺度你。他
喺呢個禮拜度去將你哋嘅一啲既定嘅概念攞走先咯，係啊，攞走佢，攞走佢嘅就係台詞係或者叫文字，其實係一個工具嚟啫，我係最希望大家喺呢個 workshop 裏邊可以得到嘅咧，就係一種生命力，語言嘅生命力。好，咁我哋完啦，好唔好啊？好啊。OK，好，執嘢啦。